36蚊一隻係湛江白切雞，手撕雞20蚊一斤，太爺雞23蚊一，太爺鴿23蚊一隻，都唔貴啊。嚟嘅就係燒鵝，咁啊打折之前就88，都唔平啊！咁但係咧就睇下同我哋嗰日喺東莞食嘅有冇咩唔同啦。下邊又有奶茶鋪啊，所以咧奶茶鋪啊賺錢你睇下，呢啲位置分分鐘可能係成個商場裏邊咧最貴嘅一部分都唔出奇㗎。咁大間啊，隔離又賣車嘅、賣電話嘅，呢啲係大財團啦，梗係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哋又翻到嚟廣州啦。咁我而家所在位置工業大道北，我哋去買餸。因為早幾日喺深圳，因為時間太匆忙啦，喺嗰個市場都冇乜點買。咁啊，買餸就是我們的生活，所以咧嚟一個好耐未去過嘅市場——沙縣市場買餸。不過咧今日超級熱，喺呢度告誡各位。如果想近期翻嚟廣州遊玩嘅觀眾咧，盡量唔好揀而家咯嚇。又或者你真係要翻嚟嘅話，而家呢個時段唔好出街啦，好誇張。早幾日我哋喺香港都係啊嚇，哇喺應該係嗰度叫做金鐘係嘛？我唔知有冇記錯啊嚇。金紫荊嗰度行翻過去。過海，哇！行嗰段咧，我幾驚佢哋兩個。買富豪雪糕。係都要去嗰度買富豪雪糕，因為佢唔識㗎。10幾人佢仲要係唔喐嗰種咧，佢喐都算啦。而且你話好唔好食咧？食過一次就夠㗎啦，嗰啲雪糕係啊，就唔需要食第二次。點食得到？有一個橙味嗰個。係好食，但係唔值得咁樣排咯。曬。係啊，企喺度太陽底曬10幾分鐘。因為廣州咧樹木都仲多。樹底下還可以，咁咧嗰日我醒啊！我唔知你站喺邊，入口喺邊噶嘛？我見到前邊有幾個香港人，梗係跟住佢哋行啦。咁喺嗰個大廈個側邊嗰度，咁一路行過去，先至救翻條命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可能喺嗰度已經頂唔順，冇後邊行程噶啦。即係再步晒多幾分鐘，所以我哋喺金紫荊嗰度咧逗留咁短時間，第一就唔係好精彩啊，好老實講；二大於一切啊嚇，即係佢得咁細嘅，得咁細嚿嘅啫，係。係啊，要圍望上去會有畏高症啊嘛，真係冇嘅。稍為嗰個維多利亞。係維多利亞港就非常震撼，咁啊，叮當嗰度啊！叮當嗰度其實都幾好睇，星光大道啊嘛。星光大道。同埋因為佢嗰邊係有海風啊，唔似話我哋金鐘咁樣行翻。我唔知係咪金鐘啊，可能講錯㗎。嗰度喺個側邊嗰度。風都冇。哇！香港嗰個人哋海風。真係攞命啊！幾鬼度啊！咦？對面嗰個加油站喺度噴煙，梗唔係啦，噴煙得掂嘅咩？佢係咁嘅，因為天氣實在太熱啦，佢怕溫度太高咧，所以要霧化嗰啲空氣啊，令到佢唔會氣溫過高着火咯。終於又嚟到好耐都冇嚟過嘅寶業路，咦，整到好靚咯喎！我記得上一次嚟嘅時候咧，而家我哋行緊呢條路咧係揼到爛晒嘅，依家咧就隔離呢幅牆呢間屋啊，揼到爛晒，但係上邊仲有人嘅喎。因為我見到個冷氣機仲着住嘅喎，家宴酒樓喎嚇，唔係嗰個家宴喎，係呢個家宴喎，即係唔係香港啊家燕姐嗰個家宴喎，可以考慮。同埋喺對面，大概呢個位置咁樣過去，但係因為要過對面咧，即係諗清楚先嚇。點心思又得，同埋最行前少少就清心雞。就好平嚇，咁啊我哋會3選1。3選1嚇，睇下得買完餸再講嚇。味道如何咧？其實各有千秋。嗱，清心雞我哋未食過呢間分店，其實都幾好，但係咧就行得最遠。咁熱嘅天氣咧，就要睇我哋買咗幾多啊，同埋睇人嘅體力啦嚇。至於點心思就平咯，但係又要飲茶咯，佢飲完茶又唔瞓覺噶啦。咁啊，同埋嗰個家宴咧就未食過嘅，可以一試。仲有件事情係咁嘅，其實我講過㗎啦。咁啊，因為喺而家拍緊呢條影片，
嘅朝頭早咧就開咗場直播，咁同大家吹水嗰種嘅啫，咁啊講咗㗎啦。但係咧我自己手快刪咗，成條片刪咗，就算啦，當冇講過啦。咁啊有百幾位觀眾知㗎啦。當時我哋喺香港深水埗，咁啊等個6號線巴士，諗住去應該係天星碼頭嚇，即係梳士巴利道嗰度行過去啦。咁然之後買咗買喺嗰個等巴士嘅時候咧，就買咗張彩票6合彩喺馬會嗰度買嘅。咁咧我哋兌獎啦，星期6晚兌獎。咁咧就中咗6個 number， 不過係成張飛中咗6個。係啊，唔係有一個係中咗2個，有一組號碼中咗2個咯，但係大家都應該知道係冇用。3個中40蚊咁都高㗎，40蚊都可以落去一次啊，係嘛？俾我中一次。嗱，9蚊9搭到深圳，我知喺廣州係有嘅。即係如果你時間唔趕嘅話咧，下次我又去買。去到深圳咁，你咪再坐地鐵去到羅湖。啊唔係皇崗落馬洲口岸，咁喺嗰度據說咧有個位置點樣屈下咧過到去咧，坐到個平價巴士嘅咁啊，係啊，20蚊都唔使。不遠，我哋又嚟到市場嘅入口啦。嗱，就算係咁曬咧，沙縣市場啊，都係好多人嚟買餸嘅。我哋咧係好中意呢個市場，但係有個小問題就係咧，我哋好少會揸車嚟呢個市場，就唔似去到芳村咁，因為芳村咧有充電又平，擺咗喺架車嗰度咧5蚊啊停3個鐘。至於呢度咧，一係你就停路邊。萬一俾阿 Sir 抄咗牌，好似嗰日喺屋企咁啊唔掂噶啦嘛！明明喺自己屋企樓下都俾人抄牌，仲要阿 Sir 唔趕，唔嚟提醒，係啊，佢係有義務警告㗎。咁佢都冇，咁啊冇辦法啦嚇。所以咧，我哋嚟市區好少開車，就係咁啦。因為嗰個阿 Sir 直頭係裝我哋咁嘅喎，哦嗰度裝咗個充電樁啊，下次可以揸車嚟呢度充住電咁樣買餸啦嚇，咁咪有個充電樁咯，係嘛？起碼多個選擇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夏天咧就要買冬瓜，老婆已經揀咗冬瓜，一塊咁樣嘅，要飲水，大家估下幾錢？嗰度寫9毫。喺啲平價超市啲水咧都要2蚊不到啦，算埋嘅喎，9毫紙啫喎，唔知係咪做特價咧？我哋去香港買水就貴啊嚇，要我試過喺天星碼頭見到係10幾蚊一支咯，咁唔同嘅香港啊嘛，好貴，嗰度其實飲水係貴嘅，嗯。咁冬瓜係幾錢啊？冬瓜係1蚊8咯。2支水又係1蚊8，一件冬瓜又係1蚊8。最貴人工搬運貨，人工貴，汽油又貴，係嘛？所以有時啲觀眾話：點解我哋成日唔帶水？你有乜1蚊雞兩？係啊，而且啲樽佢係會有人回收，你唔以為我哋咁掉咗？因為其實咧，國內啊有一種習慣咧，以前係窮啊，其實我哋細個都會㗎。就係執下啲汽水罐啊，咁樣賣下儲下錢嚟春遊啊，去買汽水飲啊。而家梗係唔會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咧喺國內咧，始終有好多人收入好低啊，嗰啲執垃圾嗰啲姨咧，佢係會執翻嘅，佢唔會話好似掉落個海面咁啊，江面咁啊，冇啲咁嘅事啊。咁啊，又飲完你掉喺垃圾桶咧，佢又會執翻佢，賺翻啲少少錢嘅。所以咧，其實並不存在話不環保呢樣東西咯。係之前我哋咪食過一個豬紅湯嘅，睇唔睇到啊？變咗一堆廢石啦。係啊，變咗咁樣噶啦。
其實大概個幾兩個月之前我已經知㗎啦。真係唔知喎。係啊，我同老婆講過，但係佢都覺得嚇點解要拆咧咁？因為業主收翻改咁咪又冇計啦。嗱，變咗咁咯，應該搬咗去隔離吧。最弊就係我哋連人哋個叫咩名我都唔記得咧，咩希嘅就係咁樣啦。啊，沙苑寶業路升級改造，以前咧就係宵夜大排檔，好火爆。據說咧係廣州市中心最後一個火爆嘅宵夜大排檔啊，冇埋啦嚇。而家第日話要升級改造喎，即係又變到好似好高檔嗰啲，入到去寫字樓啊，咩珠江新城嗰啲啊，嘥啊，唉，嘥氣啦。同埋咧就起好添㗎啦，係啊。我都好少喺屋企嘅。燒包、生肉包、流沙包。係咪？以前因為租金平，所以先至咁火爆啫嘛。租金一升咁就好難聚到人氣㗎啦。係啊，你估真係因為寶業路炒嗰隻蟹係好食過翻去龍津路啊、北京路嘅咩？冇可能㗎嘛。附近咧租金平啊嚇，所以咧好多嗰啲小商戶都能夠生存到創緊業。哇！裏邊係蜜蜂嗰啲蜂蜜啊咁樣整嘅喎。到沙苑市場咧係好多嘢睇嘅，而且咧佢其實係闊落過龍津路㗎，買嘢咧不比龍津路要差㗎。咁啊，只不過龍津路咧係方便嘅啫。咁但係呢度咧就會更闊落啲咯。買雞啊！36蚊一隻係湛江白切雞，手撕雞20蚊一斤，太爺雞23蚊一，太爺鴿23蚊一隻，都唔貴啊！係啊，呢一堆啦，全部都係臨時租用嘅鋪頭，咁啊租幾耐啊？佢哋自己話事，然之後咧每次買嗰啲嘢咧都係有變化㗎，依家係賣衫㗎咯。沙苑市場買肉係嘛？沙苑市場買豬肉就超抵啊！哇，嗰個排骨25啊，夠唔夠膽買啊？而家天氣熱，怕唔怕熱嗰頭？係啊，朝頭早就夠膽，夜晚晏晝真係唔夠膽。但係咧，老細喺度出嚟斬，同埋真係佢係有開冷氣嘅。如果唔係我哋要攞好遠嘅地方嘅話咧，其實喺度買係好抵嘅嚇。咁啊，其實新鮮肉多人買，其實雪藏嘅都多人買嘅。哇，靚女拉埋個車仔嚟嘅，呢度係賣雪藏雞翼嘅。咁因為點解咧？而家咧啲小朋友放假啦，嗰啲阿爺阿嫲咧，佢就會搶住啊嚇帶個小朋友翻嚟阿嫲度住幾日啦咁樣嗰種咧，跟住阿爸阿媽去 happy 咁嘅啊。我哋咧就已經過咗呢個時候㗎啦。咁同埋我哋係一齊住嘅，咁啊有好多呢度啲小朋友咧，或者係會分開住啊，阿爺阿嫲、阿婆阿公啊，咁到放暑假啦，咁咪就算唔係，就算係一齊住，都會煮翻啲好嘢俾小朋友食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嗰啲阿爺阿嫲啊，你又買幾多餸？好似咧以往咧星期六日咁嘅，當賣豬肉㗎啦。唔好啦，真係23啊！你敢唔敢買？買完擺咗幾日，但係食嗰陣，今晚翻去聞到啲味已經唔同啦，係咪？真係唔好啊！除咗豬肉鋪，咁啊呢度仲有好多牛肉鋪，都係好出名嘅。嗱，最出名嘅係前邊呢間應該係咁多人，好似係新開嘅貴州小黃牛啊！啲人排晒隊，我老婆肯定係走埋去睇下啦。嫩肉38啊！而家牛肉真係平啊！雕龍翅餅58蚊一斤，即係靚嘅部位就58，咁睇上去又好似唔夠西朗咁平喎嚇，但係真多人揀嘅，你睇下，根本攝唔到入去。過啲肉檔之後咧，就係賣水產啦，咁啊外邊嗰行咧全部都係賣肉嘅，咁啊但係咧向馬路面嗰排咧就冇咁好生意，因為咧曬太曬啦，呢邊就賣魚嘅。
味魚啊，魚泡都有啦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魚泡？又見到脆肉鯇啦，早幾日食過啦，係幾好食嘅，嚿一定要切細嚿啲咯，叫個老闆切就得㗎啦。呢個區域而家咧都算熱鬧啊，同埋咧大家唔好以為我邊咁曬，其實咧已經差唔多6點鐘㗎啦。咁好多人咧就放工，同埋咧即係唔守規矩嘅人咧喺邊度都有啊！你睇下，你咁樣入嚟嘅話咧，其實係會影響到其他人㗎嘛。不單如此喎，佢仲要咧喺後邊猛咁嘟咁樣唔讓俾佢，佢仲鬧人㗎。係啊，睇個樣唔似啊嘛，係咪？但係一踩住部電動自行車咧，好似我用2個字叫癲狗嚟形容都不為過。同一段時間咧，如果要買水產啊，都係嚟啊沙苑市場呢度買嘅，啲蝦夠生猛，15蚊，有高添喎，有啲。不過就唔多咯，生猛喎，19都有啊，番禺海蝦，即係鹹淡水交界咯，19蚊啊！買蝦咧上嚟買咧，你係行得過呢段路咧，嗰啲誘惑咧就好叻嘅你，好似我呢啲中意食蝦嘅人，呢檔啊最抵買最新鮮，25啊最貴嗰款，係咪？最平係15咋，揾個阿姨咧喺門口執翻啲蝦，好鬼生猛啊！嚟我哋買菜喺呢度買菜咧有2個區域嘅，一個咧就嗱呢個新整好電梯呢度啦，另外一個咧就翻出去外邊豬肉檔嗰邊，咁啊都係唔會話爭好遠㗎啦，都好抵買。1.5蚊，唉，係啊嗰陣疫情準備封嗰陣我就嚟呢檔買啦，買完翻去就爭啲俾人封咗啦，唉。嚟老細，3蚊9。咁啊好啦，到呢邊咧就賣菜啊，春菜又好靚啊啲春菜，幾嫩，4蚊喎，哇好靚喎春菜，咦有少少苦好食。隔離賣龍眼啊，4蚊半，甜唔甜啊？甜但冇肉。甜但冇肉，都係咁啊，甜就冇肉，有肉就冇咁甜係嘛？得唔得？試下啦，4蚊半，攞斤啦，係啦。個老婆啊識啊，花殼仔啊，係啊，即係冇肉嘅。哦，但係就甜，6蚊呢一檔。啲市場咧有幾個區域嘅分咗，賣蝦就先由我哋經過嗰度啦，賣豬肉就入嚟啦。呢度賣燒肉，然之後咧，如果要買蟹咧同埋生蠔咧，就喺呢度入去。就呢幾個區域最抵嘅，個靚女揀緊嗰隻蘭花蟹幾靚。要買菜咧，一係就賣燒肉嘅對面，一係咧就翻出去賣豬肉對面行落去咧，有個好暗嗰度咧，嗰度啲菜咧，而家就應該冇啦。西洋菜特別平嘅有一檔，係啊，呢度賣燒肉，燒肉唔買啦，天氣太熱。到天氣熱嘅時候咧，其實舊年我哋都講過㗎啦。天氣唔熱嘅時候咧，凍嘅時候咧，就買得水果比較少嘅，買肉比較多嘅。到而家天氣熱嘅咧，使錢喺買肉方面咧就會好少。咁但係買水果咧就使好多錢啊！嗱，啱先買嗰個龍眼就6蚊半，呢度買馬缸鵝，即係嗰啲碌鵝啊，呢一檔係最好嘅。到冬天先，而家冇乜胃口食啊！熱滾住咁樣咧，阿老細一夠鐘咧就特價嘅嗌，一嗌特價咧就全部排滿人嘅。佢分咗2種，一種平一種貴，仲有燒鴨19蚊8添。放假小朋友幫阿媽看檔啲咪幾乖，賣燒臘㗎，係啊，呢啲唔算童工。香蕉屋企仲有好多未食晒，之前買咗嗰啲咧，有一輪係好耐都未熟㗎，一熟咧就變爛㗎啦。至於呢一行嘅電梯咧，全部整好咗啦。同老婆第一次嚟沙苑嘅時候咧，當時啊咪喺度買燒臘嘅，寫晒 number 添啊！嗰陣同你買咁咪嚟食燒雞翼嘅，企喺嗰度食嘅，就喺呢度整緊電梯咯，幾恐怖！
嗰陣咧仲用手機影㗎我哋。炒燒賣都入波，盡在入波，燒在入波，大聲啊喺度，嗰邊喺度叫賣，跟住呢邊又叫賣啊，好搞笑。其實咧爭唔到好多錢嘅啫嘛，咧全部都係賣斬料嘅嚇。呢度賣燒，可能啱到貨啊，幾新鮮。係啊，除咗賣蝦以外咧，嚟到生意市場咧，我認為啊最值得買嘅咧，一個就係豬肉啦嚇，另外一個啲係燒肉啦，同埋咧呢排啲豬肉啊已經貴翻少少啦，好想買下20咋，買啦特價9字蝦，20咋，大對蝦20咋，都3萬。對蝦就啲肉爽啲，好似蝦肉爽啲。買唔買啊？買啦。好似蝦咧？幾生猛？係啊。跳緊22添啫。22。嗱喺裏邊撈緊出嚟嘅。恭喜收看15元。 22喎。係啊，買啦，攞斤啦。恭喜收看15元。 22蚊一斤手23蚊買咗一袋。蝦我哋係會咁做嘅，因為佢唔係最新鮮，始終都晏晝啦。咁咧，我哋會攞翻屋企，即係直接擺落雪冰格嗰度，或者會攞啲袋仔分開佢先。咁啊食嘅時候咧，就攞出嚟解凍咗啦，咁啊煮，咁啊擺喺一啲湯粉度啊，可能擺1兩隻嘅啫，超好食噶！琴晚又要食過啦。上次我哋喺學生買嗰啲咧，幾好肉啊，賣緊10幾蚊一斤。好多人買西瓜。又有賣西瓜，5蚊8一隻啊！一斤啊！一斤，但係佢一隻都係3斤到10幾蚊啦。我哋上次買2個半啦。係啊，早幾日我哋買過啦，喺中山買嘅嚇，好食。喺市區我哋好少買西瓜，除非西樓市場嘅，而家唔買嘅，攞餐死嘅。到而家咧，西瓜就好買，麒麟即係美都啊，3蚊，佢借住咗幾啊，3蚊8啊，可能要。行翻出嚟啦，呢度咧就係先頭我哋所講啊，外邊嗰一行啊豬肉檔啊，咁佢哋咧都會自發裝部冷氣機啊，如果唔係咧唔使買啊啲肉，就算冇人買嘅，你擺都擺唔到㗎啦，同埋咧佢哋下邊嗰啲櫃啊，全部咧都係會有雪藏㗎，即係凍住佢咧。而家天氣實在太熱啦，即係擺一陣都唔掂㗎。不過算係海珠區最排第一嘅市場菜市場啊嚇。係啊，都算㗎啦。咁但係如果買海鮮咧，其實我哋上次去應該叫沙溪啊，叫金溪嗰個市場咧，其實嗰度都平㗎嚇，但係嗰度就會細，嗰個市場好細。呢度咧就闊落啲，都唔止啲啦，闊落好多嘅。啊，裏邊仲有㗎嘛。買完咧，經過多方考慮咧，嗰個家宴我哋肯定唔會，因為睇見佢根本都不是路嘅。咁啊，去點心思，飲夜茶，因為嗰度夠平啊。呢度咧就油站，啱先我哋咪經過，點解咁多人入油嘅？一個原因就係聽日加價，好似都加不少㗎嚇，所以咧大家係搶住呢個時間嚟入油咯。你去深水埗嗰邊，應該長沙灣啊嚇，嗰度咪睇見個油站咧，加德士22蚊港幣。國內咧就如果你計埋啲會員啊、各種啊、砌埋啊，7蚊8到7蚊7之間啦。如果冇嗰啲所謂會員咧，就92號，即係最平嗰款汽油嘅話咧，就係8蚊啊，你當8蚊就得㗎嚇。咁即係大概
3倍不到啦，2.8倍左右啦。問題咧就係我唔知我有冇搞錯一件事情啊，就係、國內咧係按公升嘅，香港唔知係咪按加侖嘅咧？嗱，加侖好似係多過公升㗎，我唔知啊。有知道嘅香港觀眾睇到呢度咧，請告訴我，因為唔應該貴咁多吧嚇？喂，真係好多喎，2點幾差唔多3倍。你咧就嚟呢度飲夜茶，咁佢哋呢個分店喺北京路、北京南都有一間嘅，咪就係同一間嘅啫嚇。點點心思呢度咧就坐得舒服過嗰邊啦，但係最緊要有冷氣。你正想上3樓嘅時候咧，發現呢度有一間新開嘅茶樓啊，茶市全天7.8折，試唔試下？好似幾好咁喎，而且咧又有位喎，不如就呢度啦。廣州人就係咁嘅，貪新鮮啊，一定係要試啲新嘢嘅。廣州人就係咁噶啦，呢間新開又無耐嘅啫，但係又唔係啱啱新開嗰幾日咯。中間嗰張有冷氣勁啲係嘛？好啊好啊好啊。嘢咧就入咗嚟呢度揾到位嘅啦，咁啊飯市亦都有飲茶直落嘅，咁我哋最中意呢一種嘅啦。翻記錄啦嚇，原來老婆咧之前都講過話要嚟呢度飲茶嘅，咁但係咧即係呢個葵苑呢度飲茶嘅，咁但係咧佢就唔知道呢度有分店，咁喺樓下見到梗係入嚟啦。嗱咁嘅樓上咧就好似低於5折嘅點心啊，呢度咧就7.8折，咁啊稍微高少少。咁啊，新鋪梗係咁噶啦。正如先頭所講，廣州人嘅貪新鮮啊嚇，有新嘅茶樓開咧，就一定要去試下嘅。喺廣州咧做飲食業咧係競爭大，但市場又大，咁啊，所以咧好多老闆啊都願意投資咯，幾火爆。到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啦，哇！真係眼花繚亂啊嚇。咁啊，啱先都問過部長噶啦。菜式即係菜啊呢啲咧就係8折新張優惠。咁咧有一個咧我哋係想食嘅，就係燒鵝，而喺邊啊？呢度88蚊一嚟，咁啊再打8折啫，70蚊左右啦嚇。呢個頂下邊嘅，係啊，即係90蚊打9隻99啊80啫，即係7字頭咯，80蚊不到咯，同埋咧份量係好大，因為幾個隔台都係食緊㗎啦嚇。咁另外咧，老婆話想食蝴蝶骨，俾我喝止住。因為蝴蝶骨咧，基本上咧，佢係嗰種咧切開咗好似一片咁嘅，基本上嘅蝴蝶骨咧都係醃製得好犀利嘅，咁啊不必啦嚇。嗱，順德鯪魚羹啦，炆柚皮啦，包針炆柚皮52啊，其實幾好啊，炆得好嘅話，虎皮尖椒牛肉啦，又可以啊。手抓骨唔好啦，我唔中意食嘅。青芥沙律醬焗老虎蝦球啦，又得黑蘑菇和牛粒啦，幾好啊！太皇金針肥牛，喂呢個好喎，肥牛56，橫掂都係。唔係，梗係要燒鵝啦，要燒鵝。見好多人都叫燒鵝嘅，係啊，同東莞對比下係點啊嘛。仲有水煮沸騰雪花牛肉62。菜心炒鯪魚球，如果唔係鯪魚球咧，係炒鯪魚我就叫㗎啦，因為有菜啊嘛。咁懷舊中式豬扒52蚊，咁打完折4字頭啦嚇。畫咕嚕骨啦，好唔好啊？咕嚕骨有咩？咕嚕骨有冇啊？實有嘅，有豬扒、咕嚕肉，即係豬扒啦。呢個係咩嚟㗎？燜香芋燜排骨都可以啊。呢個咯。係啊，燜排骨啦，香芋燜排骨嚇。咁啊，再要個初菜咁啊係啦，上湯浸菜咁啊係啦。呢度寧夏菜心好啊，美點價格23，係啊，性價比高。唔係啊，因為又食唔到7、8折，係啊。你到最後又係揀硬食。係啊，嗱睇埋呢邊啲點心啦，我哋淨係叫個菜嘅，蛋撻、燕窩焗蛋撻嗱有新意啦，脆皮鬆糕嗱呢個有新意啦。芋絲夾有新意啦，炸春卷，即係雖然我哋都知道可能都係預製㗎啦嚇，咁但係啲起碼揀翻啲嗱粥都有咁多款啦，係咪？咁黑松露西紅餃啦，有新意啦。我囉嗦講多次啦，但凡呢啲咧有得廚房嘅飲茶咧，
即使佢係預製都好啦嚇，起碼味道都唔同啦，蒸都蒸得熱啲啊個爐係嘛？咁最怕係嗰啲咩咧？我哋最怕啊去過幾次嗰啲24小時飲茶嗰啲啊，最撈教，最容易中伏㗎啦啊！即係中招啦，落得。送上嚟嘅就係燒鵝，咁啊打折之前就88，打貴啊！都唔平啊，咁但係咧就睇下同我哋嗰日喺東莞食嘅有冇咩唔同咧。但係嗰日東莞一例都要70㗎。係啊，東莞嗰日都要啊。係啊，但係嗰度係東莞咯。即係呢啲。之後咧呢度係餐廳，所以咧佢係會有配一個酸梅醬。咁啊，東莞啊食燒鵝又出名啦，廣州啊食白切雞出名。先嚟我諗過白切雞，諗下都係食翻燒鵝嘅。廣州呢啲就咁樣嘅喎，就肥啲嘅，但係就切到咁樣一段一段嘅。東莞嗰啲咧就斬散咁滯嘅。呢個係上裝，同埋咬落係會比東莞嗰個食到更緊實嘅肉。有浸呢啲脂肪，就有陣好邪惡嘅脂肪嘅，廣州呢啲啊，好似呢一件咁啊嚇。肉質咧食起身係纖維更多嘅，呢啲係更有咬口。嗰度咧就食一個果木嗰種燒製過程中嗰種香味。呢啲咧廣州呢啲咧有可能，我講有可能㗎，我唔係講呢個啊，可能係電爐燒嘅啊，會唔會啊？好難講。攞貨頂啊！東莞咧就相對排污冇咁苛刻，就應該自己燒嘅。就算唔係自己喺鋪頭燒咧，都可能喺後邊工場啊或者隔離啲工場燒嘅。同埋咧，東莞咧大多數咧都係去惠州攞鵝啊。咁啊，我哋呢邊咧可能會本地啊或者黑中鵝會多啲，番禺都好多地方養鵝，我知道。係唔同嘅品種嚟嘅，即係認為咧燒鵝係要配白飯嘅。我今日好肚餓，可以食多啲，咁樣擺少少，擺件燒鵝上去，就花粉多啲啦嚇，花樣多啲咧，就有盞燈喺下邊嘅。咁但係咧就冇東莞嗰啲咁脆皮係嘛？東莞嗰啲皮都幾脆。鵝嘅品種咧，係就好過好似我啊，即係你白切雞，你用靚雞同三黃雞都唔同啦，就係咁樣啊。但係咧，佢嘅新鮮度咧，因為你鵝咧，一係攞貨嘅，佢就好多人朝頭早放到而家，所以就冇咁脆。就冇咗咁脆。係啊，如果你要食脆皮燒鵝，一定要去到嗰啲有得燒嘅番禺啊、順德啊、東莞咧。市中心咧就難啲啊，南海啊嗰啲咁啊，特別點會俾你嘅？係啊，冇可能噶嘛，偷偷摸摸嗰啲就唔講啦嚇。總之我廣州嘅規定，市中心就不能用餐，算係咁啦，喺市中心食到咁。所以咧喺市區，廣州市區啊，有時啲燒臘檔咧。佢可能都整得幾好，同埋唔貴喎。因為點解咧？嗱，又係講緊生魚市場。我哋之前咧早2年去嘅時候啊，喺嗰度買過嚟食嘅，不過唔係燒鵝啊，都係啊。佢啱送貨送到嚟，咁好食咯。又或者先頭我哋見到嗰個碌鵝咧，老細不停喺度煮住，嗰啲好食。喺度點心啊，呢個係白灼菜心啊嚇。原價好似係23係嘛？打完折就20不到啦，幾企你整得？齊輯輯咁嘅喎，夏天好少食菜心，中間有白片，不過有菜食啊，就係食啦嚇，都整得幾好啊！因為咧灼菜心咧擎乾水，火候，唔擎乾水咧下邊係一汪水。有一段時間咧，我老豆好中意咁嘅，啲菜心佢會淥到好熟嘅，軟嘅，咁然之後咧就撈豉油。下邊嗰啲豉油咧就好似腸粉嗰啲豉油咁，腸粉豉油咪好稀嘅，浸住嗰啲菜，
好鬼難食啊！仲要係菜心添。有一段時間老豆成日咁樣煮嘅，咁啊而家又話過佢之後咧就少咗啦啊，又唔會有啲湯浸住上湯菜心啊嘛。同埋咧會好鹹啊！呢個都唔會搞太鹹。喺我仲食緊菜嘅時候咧，有個菜送出嚟，呢個叫芋頭炆排骨家常菜啊，有個煲咁上嘅，但係佢又唔係姐嗰種形式嘅咯。仲喺度就緊個燒鵝，啲肉質真係好緊實，同東莞燒鵝就各有各唔同嘅欣賞啦嚇。有呢個有芋頭又有澱粉質喎。嗱，老婆啊醒啦，佢話啲芋頭咧係炸過下、走過下油啊，咁咪會散梗係啦。而且呢啲咧唔會話，譬如我哋落單就煮啊嘛，一定係預先做好40幾係嘛，試下排骨，佢唔算好肥嗰種嘅，同埋帶骨嘅，排骨唔帶骨唔掂啊嘛，唔帶骨叫豬扒啊，話早熱喎，試下個芋頭算啦，啊真係好粉嘅芋頭，係嘛？食起身嘅口感咧有少少似潮汕嗰啲反沙芋頭咁嘅做法，咁啊當然呢個係鹹嘅，潮汕嗰啲係甜嘅。呢個表面有醬汁，潮汕嗰啲反沙芋頭咧就係全部都係糖嗰啲砂糖嚟嘅，糖漿嚟嘅。有啲咧就好粉嘅，啱先我食過一個。第二個咧會比第一個更粉，排骨用料都唔錯。呢種咧係我老豆咧有時候啊，佢係會去買餸咧，佢會買呢個部位翻嚟嘅。咁佢咧就成條過嘅，佢又唔會斬到一嚿嚿啊，氹個女食肉啊嘛。成條好薄嘅排骨，肉多骨少呢種嘅，呢個部位唔平啊。如果唔係而家豬肉平咗咧，出嚟餐廳咧好少用到呢個部位嘅。同埋咧，佢哋呢度啊份量都真唔少啊！但係燒鵝俾我哋食咗一半就咁多，即使係菜都係唔會話得嗰2條。咁啊，所有菜式加埋嚟呢度寫住啦，188蚊。咁即是話免咗茶位咯，差唔多等於係咪？嗱，呢度減18，呢度減5蚊，係咪？另外咧，早幾日咧有觀眾又問我哋嘅，即係佢因為海外咧冇用過電子支付啊，都正常啊。其實就係嗰啲菜咧，點解能夠5蚊9毫8都可以賣得到咧？其實因為有電子支付，好似都咁啊，164蚊9毫4。如果俾 cash 就165啊，算啦，嗰6分錢邊個找俾你啊？係咪？你都唔想找啦。但係有電子支付咧，咁就唔需要俾嗰啲錢㗎啦。有咗電子支付之後咧，有個小問題就係會唔記得密碼咯。啱先我埋單嘅時候，企喺前面個叔叔實在諗唔到個密碼，撳極都撳唔過，咁啊冇計啦嚇。飽飽嘅，如果唔打折都貴，係嘛？唔打折就唔會叫燒鵝咯，係嘛？直接點心。唔打折就去點心先。係啊，食到飽嘅。例如我哋就往樂豐廣場嗰個方向行過去，因為嗰度咧就可以去得到沙苑地鐵站嘅。咁啊先頭咧嗱，我哋咪喺嗰度出嚟咯，嗰度咪寶業路咯。咁而家咧已經係7點半啊，天啊黑啦嚇。咁啊喺呢度附近咧有好多大樓盤嘅。咁同埋呢條路一路行出去咧，就可以去得到太古倉嗰個方向嘅。唔去啦，因為我哋又唔係去飲酒，梗係唔去啦。老婆話去咩啊咁喎。咁同埋咧喺嗰個方向過去咧，有個叫廣船匯嘅地方，食嘢都唔錯㗎，好多幾好嘅餐廳㗎。頭啊喺地鐵站出嚟熱啦，依家冇咗熱頭就涼爽好多啦。仲未到廣州咧，好熱話唞氣都熱嗰種感覺嘅，就已經係咁樣，我唔覺嘅，點解會？中午嗰時梗係熱啦，依家還好。大家呢一嚿係咩？嗰啲係啊，充電寶。咁咧以前啲充電寶咧租嗰啲啊，係擺喺個餐廳度啊，或者喺嗰啲士多嗰度嘅。咁依家咧就直頭擺埋喺個燈柱嗰度，又或者咧擺喺一個電動自行車嘅後邊，咁樣俾人嚟租嘅。然之後如果鏡頭正前方一路去咧，
係可以上得到鶴洞橋啊，咁啊過芳村。咁前邊呢個咧，好似話使咗幾百萬嘅人行天橋啊！嗱，而家就夜晚黑啦，開齊啲燈都幾靚嘅嚇。同埋咧喺海珠區，即係比較大型嘅社區啊樓盤咧，就有其中呢個啦，叫做光大花園。咁咧以前啊呢度啊仲係好多工業工廠嘅時候咧，呢度工業大道啊嘛，好多工廠嘅時候咧，咁佢呢度都係工廠嚟，好似係起重機廠啊。當時啊，廣州將啲廠搬走咗，咁啊吉咗啲地做乜嘢啫？係咪先？唔通攞嚟種菜咩？係咪？咁啊變咗樓盤。其中呢個咧就活化得幾好咧，俾棵樹遮住咗啊嚇。樹有啲咧而家咧賣到成1000萬都有啊，咁啊要睇有幾大咯嗬。但係咧亦都會有好多人詬病佢，就話可能以前啊，因為做過工業啊，咁咧工業工廠啊，咁所以咧下邊嗰啲污染比較嚴重咯。咁啊所以咧佢哋當時買嘅時候咧，標榜係會有好多古樹嘅，咁啊所以咧就賣得好好。喺呢度咧亦都會有一個大嘅商場，相信熟知廣州嘅觀眾應該都唔陌生啦，樂豐廣場。咁啊好多嘢食，好多嘢玩，又有喺市中心為數不多嘅永旺啦，又有壽司店啊、奶茶店啊、粵菜餐廳啊，好多都有嘅。如果各位觀眾咧唔係好似我哋咁中意咧喺街邊小店食嘅咧，其實入嚟食都得嘅。但係有個問題咧，大家就要注意啦。如果去翻嗰啲街邊小店啊，即係平房改造嗰種啊，咩龍津路嗰啲咧，佢係能夠做得到有用猛火嚟煮啊。咁啊，所以點解我哋咁中意去嗰種？但係咧商場咧大多數都冇嘅。商場裏邊最多係咩咧？嗱，壽司店啦。茶餐廳啦，即係佢唔使話要攞個鑊咧出嚟炒，好似上次我哋去到汕尾咁咧，個老細喺後邊係咁炒嗰啲咧，嗱呢度就準備爭啲炒啦，係咪？佢唔睇㗎，唉，所以大家翻到嚟啊，過馬路一定要小心啊！豐廣場有個地方影相好靚係嘛？嗰個中間走廊嗰度，呢度仲有個遊樂場添喎。朝頭早啊冇人嚟玩啊，到夜晚黑啊開行啊，有小朋友玩得好開心啊！阿爸帶住個小朋友咁嚟玩啦。以前細個咧去兒童公園玩，而家咧啲小朋友就喺商場門口玩。咁裏邊有啲冷氣滲出嚟，咁係幾舒服嘅。咁前邊如果我冇記錯咧，準備亦都會有一個大商場啊嚇，係京東嗰個商場嚟嘅，就唔知而家開張未啦嗱。前邊喺呢度都睇到嘅，咁但係佢要會員先入得㗎，好似，但我未入過咯，遲啲帶大家去睇下。佢啱啱仲等緊開張啊，好似。再嚟咧，樂豐廣場咧就睇呢個啦啊，幾靚嗰個燈飾，下邊又有奶茶鋪啊，所以咧奶茶鋪啊賺錢你睇下，呢啲位置分鐘可能係成個商場裏邊咧最貴嘅一部分都唔出奇㗎，咁大間啊，隔離又賣車嘅、賣電話嘅，呢啲係大財團啦，梗係。我啱先睇過啦，原來京東已經開咗，唔好啊！今日已經唔早啦，翻到去成8點幾㗎啦嚇。不過好在8號線坐地鐵就方便。呢度咧係屬於8號線，咁咧8號線啊開咗之後咧好興旺啊，譬如話又會有開到石井啊、同德圍嗰邊啦，陳家祠又去到啦。所以咧樂豐廣場咪更旺咯。嗱，又一個賣車㗎啦。呢度就係蔚來，即係換電嗰種啊！同我哋嗰部咧唔同啊！呢個第一，呢個貴好多。
第二咧，換電嘅好處係咧，佢開咗好多年之後咧，嗰個電池都唔會變差成為㗎嘛。係啊，咁我哋喺深圳翻到嚟20幾蚊啫喎，嗰度冇充滿添啊，仲要。係啊，嗰度仲要冇充滿嘅喎。喺深圳去東莞，東莞再翻屋企，琴晚充好電啦，25蚊啦。係啊，成個旅程，我哋今一次中山去深圳，深圳去東莞，東莞翻廣州，總共充咗50幾蚊電啦，60蚊唔到，性價比超高。正想結束嘅，原來咧呢度都有夫婦糧嘅。上次我去到深圳咧，專程坐地鐵去食嘅。老婆唔中意買呢啲俾個女啊，下次我經過再買嘅。真係要結束啦，拜拜！記得 share 同埋 like 我嘅影片，咁然之後咧就下集見啦嚇，拜拜！